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的士佬日常啊！咁啊，今日就5月29號，時間嚟到早上嘅6點半啦。咁啊，依舊啊，暫時未見到第手，又或者係有任何嘅 order 出啊。咁啊，呢啲時候又可以四圍碌一碌先，碌到真係冇啦，又要去食翻個好快嘅早餐啦，唯有。咁啊，食飽開工咁至係最明智嘅選擇。呢啲時候如果得閒嘅話，即係靜啲嘅，真係走去食個早餐，轉一轉個運都唔錯。始終我哋呢行，你永遠都唔知道幾時會忙到連飯都冇時間食嘅，咁最好真係食個早餐啦。咁啊，依家睇下有冇嘢做啦，咁啊，轉頭再講啦。開咗工半個鐘啦，咁啊時間7點鐘啦，即係終於接到第一支 order 啦，咁啊 Uber 按標收費，鳳禮苑就去呢個嘅九龍灣雲光道，見到咁嘅情況你都要去啦，咁靜係咪先？起碼你開咗第一張單先，咁啊開到單就萬事好商量啊嘛，咁啊希望今日繼續係好期好運啊，咁啊支持大旗，事事順利咁啊，梗係最好啦。咁啊希望各位師兄都一樣啦。咁啊轉頭再講啦。時間啦嚟到9點40分啦。咁啊頭先一早嗰支 order 就鳳禮苑就去咗麗晶花園啊，咁啊。跟手啊！麗晶花園一落完客響機啦，又咁今次就去交匯，就去法國醫院啦。咁又係法國醫院一落完客咧，又再一次響機啦。咁啊，今次就響咗支按標收費。咁啊，碧華花園就去呢個柯士甸道。咁啊，柯士甸道嗰間中學啊，一落完客啊，即刻又再響機，咁山林道啊，今次同埋山林道啊，鴨脷洲咁啊，呢支係盲盒嚟嘅，咁啊之後再整多支盲盒你嘆下，咁啊落完客利東村，咁啊利東村就去呢個嘅利東村去邊咧？我諗先。利東村就翻咗嚟尖沙咀喎，啊爭啲個成皮，去咗廣東道啊，咁啊廣東道落完客都碌咗一下嘅都，咁啊碌翻出去呢個漆咸道嗰邊啦，咁啊整支天文台道嗰邊嗰個環海大廈，咁啊過咗嚟太平道，咁啊太平道又再響機啊！咁啊，又響盲盒啦，咁啊，今次啊盲盒就去呢個萬兆豐中心，所以見到我係觀塘啦，就係咁嘅今日。咁啊，成朝其實你話係咪好好生意嘅咧？就好似好密喎，做得下下都好似單薄單咁做喎。但係留意翻啊，大家話就話單薄單咋，但係其實好多時候都係雞腳，所以今日條數啊做唔起，唔似尋日咁樣好快就上到數。咁所以今日同尋日個生意額係有落差嘅。咁變相咧，今日就要更加努力咁樣去做嘢啦。咁其實係咪都需要努力做嘢嘅？不過今日咧個壓力會大少少，因為雞腳啊嘛都仲係咁啊，所以就壓力係大啲㗎啦，望住個生意額幾時先過山咧？咁啊成日都喺度諗住呢個問題啊，咁啊希望都盡快可以整翻支大旗嚟嘆下啦，咁啊等細佬壓力唔好咁大啦。好，咁啊轉頭再講啦，依家就俾心機啊，揾多啲生意做下啦，碌下啦，咁啊轉頭再講啦。時間啊嚟到12點啦，咁啊12點啦，都開始肚餓啦，準備要去食飯啦。但係食飯之前就走去入個氣先，補一補氣先。咁啊一陣收工嘅時候，如果再去入氣嘅話咧，唔使同人逼啊嘛。
咁咧頭先咧喺萬兆豐走嘅時候咧，本身都冇喺觀塘度有過多嘅留戀啊，咁就直接諗住狂奔呢個黃大仙啊、新蒲崗嗰啲啦。咁喺呢啲時候啊，竟然響支盲盒就去呢個彩雲村嘅遊龍樓啊！咁啊，當時我已經上咗橋㗎啦，咁啊唯有兜翻富山道泳池落嚟啦。咁啊，去到遊龍樓一上客，拉開瑪麗醫院又過翻海啦。真係你話 Uber 企位好玩啊，成日都嫌你唔夠煩，仲要俾多啲麻煩嘢你，仲要過海。即係雖然其實對於過海嚟講，我就唔太抗拒嘅，但係我一肚餓想食飯嘅時候，我其實就唔係太想留喺嗰邊嘅，真係好老實講。咁啊都唔緊要啦。咁啊過到瑪麗醫院之後咧，傾盆大雨又再大揭一單盲盒俾我，加成30幾蚊啊！今次咁啊誇張啦！呢日子加成30幾蚊去邊度咧？瑪麗醫院嘅 T 座啊，係啊，即係咧瑪麗醫院。如果你入瑪麗醫院嘅話，你從一個最正路嘅途徑薄扶林左轉嗰條小路上嚟噶嘛，咁啊小路上到嚟去到個彎心位啊右轉，咁嗰條路再入咧，其實就係 T 座嚟噶啦。咁喺 T 座嘅嗰度啊，上個客去香港大學，咁啊支 order 變咗70幾蚊啦，咁啊呢個客一落完之後，整2單按標收費喎，咁啊今次又去邊咧？咁嘅情況俾我揀咧，咁係人都揀支長途啲噶啦，咁啊我啊揀咗支喺興漢道嘅高士台度，咁啊上個客去皇后大道中嘅，點知咧準備出閘嘅時候咧，竟然同我玩取消 ，OK 唔緊要啊，取消咗都，咁好彩另外一支都仲喺度喎，咁啊撳啦，今次呢個客咧就興漢道嘅。就去呢個羅便臣道36號，咁啊跳咗一下表啦，咁啊都萬幸啊，唔使最低消費。咁啊結果跟手咧，呢個一落完啦，原來原地上客，點知我話碌鬼走咗啦。咁啊原地嗰邊啊上個客去呢個嘅尖沙咀啊，所以就翻咗嚟呢邊啦。咁佢係去冠華中心，即係香格里拉對面。咁咧，我喺羅便臣道要揾位 U turn 嘅時候，好彩就有個位俾我 U 到，咁啊轉入去人哋屋苑噶啦。呢啲情況都係，因為你都冇第二條路俾你揀噶啦。如果你要 U 嘅話，咁啊去咗人哋屋苑 U 翻出嚟之後咧，咁正常羅便臣道你都唔會有位俾你停車去等個客噶啦。咁佢嗰個位咧都仲屬於頭橛咧，都仲好少少。咁可以喺佢嗰個30號嗰個位咧，前啲橋底有個凹位，你都仲可以停下喺嗰邊，冇咁阻人嘅。但係如果唔係咧，你就成架車鏟上膊俾人，俾側邊啲車走嘅啫。如果唔係就你停喺度就真係頂死人哋，冇意思嘅，都係俾人撥到暈低。最後警察嚟到都係趕你走，甚至抄牌。咁所以嚟講，揾個位冇咁阻人嘅情況底下等咧，就會好啲啦。因為其實住得嗰度啲客咧，如果佢冇落嚟嘅話咧，10個9個司機都喺前面橋底等㗎啦，大家都有個共識㗎啦。我車過幾個都係咁樣㗎啦，佢哋都知道我哋係喺邊個位㗎啦。咁所以嚟講咧，咁如果真係上到羅便臣道30號附近嗰啲位咧，咁啊自己執生啦，咁啊自己供過去橋底等個客就會穩陣啲咯。咁當然啦，可能有啲師兄就同我講話，喂，你擒上膊都得㗎，但係擒上膊呢個動作我就唔太建議大家去做嘅。我自己都好少去，無論係等客又好，停車又好，點都好，我好少會擒上膊嘅。因為其實擒上膊咧，對架車個影響都好大嘅。特別係我哋呢啲小路寶咧，
好容易揞到條胎生仔都唔出奇嘅。咁到時又要去換胎，又嘥自己時間。咁如果咧生仔呢啲情況，車主仲有機會係叫你自己自費咁樣去換胎㗎啦，因為呢個情況唔係佢影響到啊嘛，唔係自然損耗嚟㗎嘛，咁所以就要你自己揞錢出嚟啊，咁啊嘥錢嘥力嘥時間啊，真係。咁咧，所以嚟講咧，一般我都唔建議擒駁㗎啦。咁啊，仲有喎，擒駁咧唔係一件合法嘅事嚟㗎，差人係有權去即刻抄你㗎。仲有機會，即係如果警察喺後面仲見到有行人喺你前面附近行緊咧，你會承受一個不小心駕駛㗎。嚴重啲嘅，佢可以告埋你危險駕駛㗎。所以嚟講咧，擒駁呢一樣嘢咧，千祈唔好亂做，又甚至乎我係唔建議大家去做，所以呢樣嘢大家留意下啦。咁啊，暫時係咁多先啦。咁啊，一陣再碌下睇下有啲咩做啦。都係照舊，就係有客啊做客，冇客啊食飯，簡單解決咁啊最好啦。咁啊，轉頭再講啦。時間嚟到3點鐘啊，見到呢個畫面又嚟咗港澳碼頭啦，即係咁啊！頭先入完氣之後諗住去土瓜灣啊食個飯啦，點知啊有客截車喎，竟然咁啊佢截車啊去德福花園啊，唔係商場啊，係花園啊。咁啊落咗車之後，我啊供咗過去 MegaBox 度食個飯。食完飯啦，一落嚟咧，又響機啊木泰街，就過咗嚟順德中心啦。咁啊，真係天意啊！咁啊，直頭停埋喺排隊位度落客添。咁啊，十分之好啦。啊，呢件事係十分理想添。咁所以咧，依家咧，仲以為到我啦，點知啊，都未到。咁啊冇計啦，咁啊喺度等下先，排下隊先啦。繼續依家暫時排緊外圍嘅頭位啊，咁都 OK 嘅。咁啊希望快手啊有得走咁啊最好啦。咁啊一陣睇下會去邊度啦。咁啊順便依家講下啦。咁啊尋晚咧，我啊見到有個師兄啊喺 Facebook 度出咗個 post 咁。就係話原來 Uber 回覆咗佢咯喎，咁啊佢 Uber 嗰邊就聲稱咧，尋日嗰個獎金活動定前日嗰個獎金活動係放翻一啲預約嘅咪標的士嘅，但係其實喺預約嘅功能入面係冇咪標的士呢個選項嘅，所以我都唔知到底係真係假啦。咁但係嚟到依家呢一個時候，Uber 其實就未覆我嘅，只不過喺 Facebook 度見到呢樣嘢咧，咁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到時候就可以對翻 Uber 同我講嘅嘢入面咧有冇出入啦。咁希望盡快有個回覆俾我，咁到時亦都可以再同大家講下咁咯。咁啊，暫時係咁多先，轉頭再講啦。我哋時間啊嚟到4:09啦，咁啊〜依家咧就即係準備交更啊！咁啊，最近嘅話咧，我諗最遲都係做到5點鐘就會交更㗎啦。絕少情況會做到6點先交嘅。咁因為始終都要早啲翻去幫一幫老婆手，幫輕下佢啦。一個打2件咧，又真係有啲辛苦嘅。咁幫到幾多就幾多啦。咁啊，今日頭先就過咗港澳碼頭啊嘛，咁本身港澳碼頭我都排到入的士站㗎啦，都第4、第5步就係我啦。咁但係見到 Uber 喺呢一個時候竟然響咗支按標收費去中山台，咁啊唔等唔排啦，唔好浪費時間，立刻就接咗佢，跟住佢仲要係喺林士街嗰邊永安中心上車啫，咁條路就啱晒啦。咁啊，一扭出去 U-turn 咁就已經上車，跟手都唔使幾耐到中山台添。咁
一搞掂完呢一單啊，我都費事排呢個美孚嗰個氣站啊，係平啦，但係次次我去親都唔知點解要排好耐嘅。咁啊，今次啊索性唔去嗰度入氣啦。反正我一早入咗氣啊嘛，咁今次我就過去富山村嗰邊入貴氣，咁都入咗30蚊都唔使噶嘛，算係咁啦。咁所以咧，依家嚟講咧，咁就準備交更啦，等緊夜更落嚟。咁今日咧有冇發生過啲咩事咧？咁梗係有噶啦。今日啊最精彩就係爭啲啊俾人喺側邊撞埋嚟啊！佢啊，其實都係今朝就係去遊龍樓啊，彩雲村遊龍樓去瑪麗醫院嗰單。咁啊，過緊去彩雲村嘅時候咧，我右手邊咧有架貨 van 睇都唔睇，兜嘢就扭埋嚟。咁啊，我咁啱睄到嗰一下，即刻下意識啊避一避佢啦。咁好彩佢冇真係扭埋嚟。咁如果佢真係扭咗埋嚟咧，咁啊真係拜拜啦。咁啊，我諗下個月都唔使開工啦，又有人俾錢我使，係咪先？咁所以嚟講咧，揸車真係要好小心，無論 cut 線定係轉個彎都好啦，出路口嗰啲都好啦，瞻前顧後啊，一定要望清楚左右兩邊有冇車先至好做。同埋真係有陣時見到有車喺後面從後殺上嚟，你就唔好 cut 線過去啦，真係危險㗎。咁樣有機會人哋冇留意，又或者收唔切嘅，咁你啊非死都即傷啦，傷咗係就係有錢賠啊，但係你整一整親手尾長，又有後遺症嗰啲，咁就麻煩㗎啦。所以大家出嚟揸車揾食嘅，忍讓一下。望清望楚先至好出車，咁就啱噶啦。好啦，咁今日就唔講咁多耶穌啦。咁中意我呢個頻道嘅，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每一日出新片都會話你知嘅。咁同埋 comment like share， 盡量幫我推廣多啲我個頻道出去，令到有更多人 follow 我呢一個頻道，咁就可以做更多精彩又豐富嘅節目俾大家。而我所做嘅節目亦都會更加多花樣，會有更多唔同嘅類型俾大家睇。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多謝大家收睇同支持，拜拜。